喺我嘅邏輯裏邊咧，就係你對嘅對手，你打唔到輕攻擊咧，就難以打重擊。好啊，嚟啦，咁啊，啱啱個禮拜啦 ，Terence Crawford 同埋呢個 Canelo 打啦，之後有啲人可能好出乎意料地俾人屌打啦 Canelo。咁啊，佢基本上主要嘅戰術係咩咧？咁 Canelo 重炮唔使講啦，佢就係打唔係打重炮啊嘛，佢就係靠佢不斷喺度做輕攻擊去踢佢。佢由開始頭幾個彎就不斷做輕攻擊啦，做啲單手嘅輕攻擊，即係去還拳還重拳啦，即係拉啦，即係或者係睇好咗啦，去還啦還重拳啦 block 啦，然之後繼續喺度做啦，拉個距離啦，但係拉距離好似啲人就話嗰個拉距離好似自然咁，梗係唔係啦？你咁出嚟嗰個，你一定俾人捉到㗎。你見到 Crawford 係打完之後咧，佢拉到咁上下，佢又企翻喺度嘅，但係隻腳冇停嘅，然之後又喺度篤佢。係啊，你有個輕攻擊，你先會令到人哋有到干擾。去到第四彎之後咧，個輕攻擊咧，令到阿 Canelo 覺得佢喂，如果咁輕，唔需要特別避啦，不如再壓多啲去做個剪壓啦。佢一企實之後咧，佢篤阿 Crawford 一篤完之後咧，佢就入兩隻手啦。咁啊 Canelo 對呢啲係最差，佢擋單擊咧。做扭頭啊、大仿身啊、直接打反擊就好叻，但係對住人哋咁樣嘣咁樣打兩下咧，佢就好難去估，因為太多個 option 啦，有前有後咁啊。咁呢啲都係技巧嘢。咁但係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範例，去點樣去控制一啲覺得抗打好勁同埋打擊力度好勁嘅對手，你就可以咁樣做。OK， 跟住喺度搞到佢煩，佢捉你捉唔到啦，佢一企穩，嘣就打個重嘢俾佢。OK， 我哋今日就係練呢個，所以你要練嘅時候先，我哋一路做 drill 嘅時候就係做搭。你個要求就係唔係要打幾重，係要求你要不斷喐。個 idea 係乜嘢？就係你做緊呢個嘅時候，佢都真係會打你嘅。佢冇得打嘅時候咧，你隻腳喐緊嘅時候，你就唔使受晒啲力。但係如果你打佢兩下，佢打你，咁咪即係鬥抗性咯，即係鬥打擊力咯。所以而家就係練好呢個搭，呢個叫輕攻擊。喺我嘅邏輯裏邊咧，就係你對嘅對手，你打唔到輕攻擊咧，就難以打重擊。你話唔係喎，我係一擊破壞型，一出嚟屌我就係打最重嘅啫。咁你叻咯，即係咁講你叻咯，我都做唔到。即係一出嚟你要摸，點解 boxing 一出嚟啲人會喺度 jab 下啫？呢個咪輕攻擊咯。你就要度得到呢個 distance，同埋我究竟同佢嘅抗性大概係點？我打落去我知啊嘛，國家我打落去佢浮嘅，佢挨住後嘅，係啦。我成日都掂唔到嘢，我唔通我咁樣插隻後手俾佢啊？我就俾佢 check 啦，我就會打落去，實到啊有啊嘣，我就打一下落去，明唔明？個最簡單嗰個，所以我哋就而家要練下啲輕攻擊，集中練輕攻擊，練兩個人一做啦 partner 啦，你一次過要打晒4拳，盡量唔好一樣嘅，即係唔好 1 2 hook 之後有機械人 1 2 hook， 咧 1 upper hook 1 upper 右 hook upper 同頭先個 idea 一樣，搭住步，掂，喺個互動喐動，即係呢個 defense 嘅 partner 都有少少喐，但係唔好去咗隔離村。你喺呢個狀態裏邊，打輕攻擊嘅時候，盡量啲手喺你嘅前邊，唔好做啲咁嘅嘢啊！呢個大拳嘅時候，輕攻擊，然之後係掂得到佢嘅，掂得到佢唔走嘅，OK，go 4拳。